做咩嘢？媽媽做乜？我琴日有着住翻裙架，跟住早上又除咗呀。你唔記得啦咩？半夜我除咗你件衫啊，因為做乜要除啊？因為你好多汗啊，出咗好多汗啊，小肥豬，小肥豬。你母親節有啲係咪有禮物要送俾我㗎？我睇日再說。係咩嚟㗎？我唔話你聽，睇日再話你聽。會唔會有我唔討厭？啊，梗係唔會啦，幾醜樣都中意，係天天送㗎嘛，因為。但係有啲會呀。有啲靚啊！係咩嚟㗎？係你自己親手整㗎？我自己做㗎。哇！我收到我唔得偷睇哦。我收到我天天嘅母親節禮物喎。咁你除咗禮物，仲有咩送俾我啊？冇嘢就一個。嚟，謝謝。嚟。聽日想攬一下嘢分享。哦，聽日想攬一下我，哎呀，真係好乖啊！好啊好啊。點樣攬㗎？我睇下，你唔知飲就飲㗎。真係。你就只係老積鬼，老積鬼啊！啊！傻豬。簽個名喎。哦，嗰個禮物寫住一個千千啊！哎呀，好啦，咁我都好中意啊嘛。偷偷㗎。好。我要壓住嘅時候，我會贏咩？你唔得放開喎，我會壓實㗎喎。好啊，寶貝。你都唔俾我食。好怪嘢。洗面啦，捽面啦自己。點啊？而家唔喊啦咩？唔喊啊！俾我幫我咪唔喊咯。剪晒啲頭髮，你夠膽曳曳啊你？究竟食唔食到㗎？只可以食咁少啊嚇！食完唔準再要啊嚇！我就攞一啲。唔可以㗎。只可以食少少，聽日仲要飲去濕茶，仲要飲去濕湯。BB。媽媽母親節快樂！哇！哇！你咁犀利嘅你，一早起身就記得母親節啊？